公里。好快，桂林西站。呢度係係啦，就這裡了。行，方便就可以。好少高鐵站得一層喎，呢個高鐵站真係得一層喎。桂林西站咁啊，得一層嘅，又唔係十分之大咯，睇落去就。今日呢部車有啲多人。呢個耐啲，有3秒。啊，呢個耐啲，7秒。係啊，呢個車站嚟嘅，怪唔得，係嘛？比較平坦啊呢邊，啊好靚喎呢土地，不過影唔到啊啲山之住。呢度得啦，得呢度。哇幾密喎啲人口，嗰啲屋企度你睇。啲禾田啊。係啊。哇！啲禾幾靚呢度谷。禾啦，禾田。即係唔好話佢咩嘢啦，山多。話咁快就到咗貴陽站咯喎，係咪？2個鐘唔使，爭10分鐘啊，10零分鐘2個鐘到貴陽站，好快嘅。我哋喺桂林西站過嚟打張卡。佢停2分鐘，好快嘅。呢個車站有啲大，係嘛？下一次帶你坐綠皮車。係咪？我哋嚟到酒嘅故鄉，全部都係酒嘅廣告多，好多酒嘅廣告。呢度氣温就唔熱喎，好舒服喎。體感温度大概係20零度啦，好舒服啊。咁啊，呢度係貴陽站門口啦，對開嘅街景啦。關掉了，現在哥哥在家沒有啊？我也不知道。這是哪樣？雞肉。哇，都幾有特色，哇，好長喎條街，你睇下，哇，好大啊！呢度底下到馬路對面嚟啦，呢度係咪？你咪馬路對面咯。5塊錢。這個是雞肉還是羊肉啊？雞肉。哇！呢個經濟呢個價位，你睇呢個10蚊雞啊，大佬！
哇，10蚊唔使錢，唔使話乜嘢啊！我睇下先啊！你就食啲青菜都抵啦，講真。這是那樣。那些不也韩国饭？当然，这是好吃的东西。特别好吃，1块钱1块，很好吃。狗你拿不来，它狗2块的。這個特別好吃啊！這個叫什麼豆腐？大方豆腐。大方豆腐。臭豆腐你要不要嘗？1塊錢。你試一嚿1塊錢一個。啊！嘗一下嘛。你試一嚿。你可以拿這個小袋子裝着，然後邊走邊吃。哎，应该快好了。都快好了。嗯，这个好了。熟了是吧？熟了。蘸辣椒。我不吃辣椒。不吃辣辣椒。椒嘛，你就吃人家吃嘛。不吃辣椒那就沒鹽了。不吃辣椒就是素的。好唔好食？搞啲辣椒啦。哎，要少點辣椒，你看我們搞啲辣椒。裹了一層又一層，再點辣椒好啊才香。要蘸辣椒才香。不要了。我嚟，搞啲辣椒。哇！我懟入咗去試下。哇！好夠喎。哇！好夠。太辣了是吧？嗯。到北京回來那好勁啊！嗯。呢檔就係啱我哋睇嗰檔。我哋酒店都唔翻住先行一行呢個巷仔，睇一睇啲美食。哇！好多美食啊！有啲嗌唔出咩嘢。豬頭滷水嚟㗎應該。係呢個酸菜啊！哇！呢個熱鬧喎呢度。係啊係啊係啊，好熱鬧。啊呢邊主要賣衣服嘅，美食就相對少咗，係咪？一陣間我哋轉翻過去，係啦係啦，轉翻過去嗰邊美食嘅咯，都好多。就可能係開始門口嗰2檔比較旺啲啦。巷仔好長好深。我哋唔好行入去啦，行翻門口啦，掉頭啊，係啦，係啊，呢間，我哋試一試佢，係咪？入邊有冇？冇。哇，好多啊！出邊嗰間靚啲喎，好似，係嘛？係嘛？我睇下咯。出邊嗰間啦，越搞越多啊！陣間你會好辛苦嘅，係嘛？呢個唔辣，豆芽唔辣，啊，豆腐唔辣，焗多2啲啦。唔係，我試到辣唔辣先喎。係嘛？呢個咩嚟㗎？嗰個唔好食嗰啲啦，食啲呢啲菜頭呢啲啊，係嘛？係辣唔辣啊？食多2嚿啦，啊，10蚊雞，包食飽，人食唔嬲，自助餐。問你驚未？大把白飯人裝，呢個就係我帶玲姐嚟貴陽嘅第一餐，有冇咩感想啊？都算美食嚟㗎，好貼地嘅，可以嘅。呢一碗12蚊。呢個加牛雜就加8蚊。呢個算唔算貴州美食咧？其實都算嘅啦。都牛肉都多㗎，12蚊喎，啊個就唔係啊，呢個又加咗份牛雜啊，咁啊加多8蚊落去，啲牛肉切得好薄，你睇下紙皮一樣咁薄，唔辣啦，冇辣味，清湯。大蒜啊剝嚟食㗎，垃圾，你真係聰明啊真係，咁多下。其實好好味啊！我食到嚇，我唔識話好多名字嗰啲就，但係佢做到真係
呢個唔辣，其實就都係屬於清湯味咯。嗱，價錢你睇下，你睇下啲價錢，即係嗰個牛肉湯有2兩牛肉啊。121幾啊？1216呢邊都乾淨嘅，睇落去都啊。好啦，我哋2個鐘就嚟到咗貴陽，睇睇間酒店 ，OK 喎，乾淨。係啦，睇落去就乾淨喎。佢企理喎。國際酒店，我是您的智能語音小助手，我叫小杜，我可以幫助你。佈局都幾靚，講真。哦，個馬桶都係屬於新款嗰個。係啊，個沖涼房又好細間。沖涼咧就 OK 啦，正常酒店啦，又唔好話太細。啊，呢個洗手間就顯得細啲，因為你啱啱住咗大嘅，你就覺得佢細咯。其實可接受噶啦，標準酒店嘅配置啦，冇得雪櫃。